各位街坊老友記，歡迎嚟到人民往事。如果問你，在香港流行文化嘅黃金年代入面，邊一個名字最能代表完美呢兩個字？大家腦海入面浮現嘅一定係嗰個眉目如畫、氣質高雅、被全香港親切稱為哥哥嘅天王巨星張國榮。喺舞台上，佢係千變萬化、光芒四射嘅歌王；喺銀幕上，佢係阿飛正傳入面不羈嘅旭仔，亦係霸王別姬入面風華絕代嘅程蝶衣。但你可能好難想象，呢位名震亞洲嘅天王巨星，當年初出道嘅時候，竟然經歷過長達幾年無人問津嘅黑暗低谷。佢試過唱歌嘅時候，台下傳來一片噓聲，甚至連自己滿懷熱情應俾觀眾嘅舞，都被人無情咁應翻上台。但張國榮最令人佩服嘅，並唔係佢嘅天賦，而係佢骨子裏嗰種不服輸嘅韌性，同埋喺成名之後，依然對身邊所有人充滿溫暖嘅赤子之心。佢默默提攜咗無數當時仲未出頭嘅後輩，喺嗰個充斥着算計同競爭嘅名利場大火入面，佢硬生生用自己嘅善良同執着，活成了最真摯、最有情有義嘅大女主。大男主姿態，今日就讓我哋用最真摯、最體面嘅情感，一齊嚟拆解張國榮這段用一生去追求極致、活得最不羈、最令人動容嘅傲骨傳奇。張國榮雖然係一個富裕嘅裁縫家庭出生，老豆係幫荷里活巨星做衫嘅名裁縫，但佢嘅童年其實好少得到父母嘅陪伴。後來佢去咗英國留學讀紡織，點知讀到一半，老豆突然中風癱瘓，家道中落。佢不得不中斷學業返回香港。返港之後，為咗生活，不想依賴屋企，呢位昔日嘅富家少爺放低身段，喺街頭賣過牛仔褲，喺鞋鋪做過售貨員。直到1977年，佢參加咗麗的電視嘅亞洲歌唱大賽，奪得亞軍，才正式入行。但入行之後嘅日子，先至係佢人生最大嘅試煉。當時嘅樂壇流行羅文、林子祥嗰種高亢傳統嘅唱腔，而張國榮前衛帶點沙啞嘅歐美曲風，根本唔被主流接受。有一次佢喺沙田一個戶外表演，為咗帶動氣氛，佢好興奮咁將自己頂帽扔去觀眾席，點知台下不單止傳來一片噓聲，頂帽仲被人狠狠咁扔翻上台。嗰一幕對於一個20出頭嘅生力軍嚟講，簡直係最大嘅羞辱。當晚返到屋企，張國榮一個人喺房入面痛哭，但佢骨子裏嗰種不服輸嘅傲骨喺呢個時候發揮咗作用。全香港後來流傳一句話叫，連張國榮都要熬7年。佢冇因為噓聲而放棄，反而更加努力去磨練歌藝，改變唱腔，每日對住鏡頭研究點樣將每一個眼神、每一個舞步做到最極致。直到1983年，一首風繼續吹，終於讓全香港聽到了佢嘅聲音。佢用7年嘅冷眼與汗水，話俾所有人聽，只要你夠堅持，命運撥俾你嘅噓聲，終有一日會變成最熱烈嘅掌聲。到咗80年代中，張國榮憑住 Monica、當年情等一首又一首紅透半邊天嘅金曲，正式躍升為樂壇天王。但隨之而來嘅係香港樂壇歷史上最轟動亦最殘酷嘅譚張爭霸。當時嘅傳媒為咗銷量，瘋狂製造佢同譚詠麟兩虎相爭嘅話題，導致雙方嘅歌迷水火不容。每逢大型頒獎典禮，只要張國榮一上台，台下就會傳來另一派歌迷排山倒海嘅噓聲同謾罵，甚至有極端歌迷喺佢部愛車上面刮花塗鴉，寄一啲不吉利嘅嘢去佢屋企。面對呢種無家可歸嘅輿論狂風，張國榮心入面雖然受盡委屈，但佢喺舞台上依然保持住最優雅嘅微笑，用最完美嘅演出去回報支持佢嘅人。然而名利場嘅明爭暗鬥，令呢顆赤子之心感到無比疲倦。到了1989年，正當佢紅到發紫、事業如日中天嘅時候，33歲嘅張國榮做出咗一個震撼全亞洲嘅決定，佢宣布全面退出樂壇。喺紅磡體育館嘅告別演唱會上，佢一連開咗33場，最後一場嘅尾聲，全場歌迷喊到聲嘶力竭。張國榮身穿一身不挺嘅西裝，慢慢行到舞台中央，佢將自己手上至珍貴嘅銀色收音咪輕輕咁放咗喺麥克風架上面。呢個封咪儀式成為咗香港樂壇史上最經典亦最唯美嘅一幕。佢用這種極致嘅風度話俾全世界聽，我追求完美，所以我喺最光輝嘅一刻轉身離去。佢唔要被名利綁架，佢要將最完美嘅背影永遠留喺全港市民嘅心入面。告別樂壇之後嘅張國榮將全部精力投入到影壇，開啟咗另一個更加偉大嘅藝術巔峰。佢拍電影從來不計較形象，更加不隨波逐流。1993年，佢接拍咗電影《霸王別姬》，飾演京劇名伶程蝶衣。為了演好呢個角色，佢提前幾個月去北京苦練普通話同京劇身段，練到高燒不退，都依然喺度壓腿。當電影上映，佢將嗰句不瘋魔不成活嘅執着演得入木三分，驚豔咗整個國際影壇，令佢成為咗亞洲影壇無可替代嘅千面傳奇。
但比起佢喺銀幕上嘅風華絕代，張國榮最讓演藝圈所有人念念不忘嘅係佢完美背後果一顆無私、有情有義嘅赤子之心。佢因為自己吃過苦、熬過7年，所以成名之後，佢總是默默咁將溫暖送俾身邊嘅每一個人。當年在電台訪問入面，主持問佢看好邊個新人，佢大方咁點名咗2個人，一個係唱功好嘅古巨基，另一個係當時還喺度跑龍套，甚至沒人認識嘅古天樂。因為哥哥嘅一句話，這2位後輩才開始得到劇組同唱片公司嘅重視。仲有今日大家熟知嘅國際影后舒淇，當年剛從台灣嚟到香港拍《色情男女》嘅時候，因為背景引來不少外圍嘅異樣目光。張國榮作為男主角，不單止無看低佢，反而喺片場處處照顧佢、鼓勵佢，甚至喺首映禮上主動牽住舒淇嘅手，帶佢面對傳媒，幫佢遮風擋雨。喺呢個充斥着踩低、攀高、明爭暗鬥嘅名利場大火入面，張國榮硬生生用自己嘅善良同胸襟，活成了無數後輩心中最溫暖嘅一盞明燈。2003年嘅4月1日，哥哥同全香港開咗一個最殘酷嘅玩笑，佢翩然離去，將自己最完美、最青春嘅容顏永遠定格喺咗46歲。雖然佢嘅離開讓無數人流乾咗眼淚，但正如佢喺歌入面唱過嘅嗰句歌詞一樣，我便是我，是顏色不一樣的煙火。張國榮用大半生嘅堅持，話俾所有人聽，無論世界對你有幾多誤解同偏見，最緊要嘅係你要有勇氣去活出最真實、最不羈嘅自己。雖然哥哥已經離開咗我哋好多年，但全香港嘅市民從來冇忘記過佢。因為佢留落嚟嘅不單止係嗰啲傳唱至今嘅金曲，同埋銀幕上風華絕代嘅經典，更係一種對藝術極致追求、對朋友有情有義、對世界溫柔以待嘅傲骨精神。佢好似一顆流星劃過香港嘅夜空，雖然短暫，但嗰種耀眼嘅光芒卻溫暖咗一整代香港人。今天哥哥張國榮嘅故事就分享到這裡。睇完整個故事，你最喜歡嘅係佢喺舞台上光芒四射嘅歌聲，定係佢喺電影入面千變萬化嘅演技？又或者係佢成名之後默默提攜後輩嘅嗰一顆赤子之心呢？歡迎喺下方評論區留言，分享你同哥哥嘅青春回憶。喜歡我哋分享嘅香港舊時回憶，記得幫忙點個讚、訂閱人民往事，並開啟小鈴鐺。我哋下期再見。